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lo。啱啱今日喺黃埔做完運動啦，咁啊過開嚟咧就順便過嚟揾下咩食啦。咁我記得咧呢度有間酒樓咧飲茶都幾好食嘅，因為之前咧我就冇拍過啦，咁啊所以今次咧就嚟試下，順便拍下俾大家睇。我見佢啲下午茶咧好似都幾抵食，同埋都幾多嘢食，而且環境都幾舒服嘅，所以今次再過嚟試下啦。咁唔好咁多，大家跟我一齊去啊！好，Let's go。喺繼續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 啊！仲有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酒樓就喺黃埔天地享善坊，即係第4期。我哋可以喺黃埔站 C2 出口上地面，之後一路直行，行過嚟唔使5分鐘就見到呢個享善坊。咁我哋就喺呢度入去。依家係下午茶時間啦，佢下午茶時間就係由2點去到5點鐘嘅。我見佢好多點心紙啊，第一樣吸引到咧就係呢一張啦，非常之平啊！我見佢呢個咧孖寶29個8係有2款可以揀，係2款喎，哇，非常之抵嗱！最平嗰啲菜肉包啦，咁但係我見佢有炸菜牛肉腸啊，有釀茄子啊，有鳳爪啊。豬手啊，呢啲都有嘅喎，咁啊真係好抵喎，29個8啊！咁另外仲有一啲飯啦，馬有鹹魚肉片飯22個8，鳳爪排骨飯17個8，章魚雞粒飯就14個8。咦，原來後邊呢度仲有嘅喎，香菇燒賣黃啦18個8，咦都抵喎！黃椒醬蒸魚雲24個8，原隻鮑魚竹身湯餃啊25個8。鮮蝦腸咧其實都唔貴啊，26個8。有一個叫做孖寶啦，就39個8。咁又係咁樣配啦。右手邊就有2、4、6、7樣嘢，左手邊又係7樣嘢。見到亦都有啲貴價少少嘅，譬如鹹水角啦。跟住左手邊咧，譬如有蝦餃啦，呢個叫香芹鮮蝦餃，我唔知係同普通蝦餃有冇大分別啦。排骨啊，呢啲都係大點以上嘅，雞雜啊呢啲佢都有得揀嘅。仲有下午茶嘅優惠點心啦，我見最平咧就12個8，就係菜肉包嚟嘅。另外一張咧就係啲燒味粉麵啦，包括啲切雞啊、燒腩啊、分皮咁樣啦，咁就揀一款嘅，有米粉、河粉、米線就30個8。炒粉麵咧就大概70-80蚊左右啦。反而呢個抵啲喎，翡翠蝦球湯伊麵就43蚊，不過我諗係細碗啲嘅。我都影一影佢個其他點心嗰啲價錢俾大家睇下嗱，佢小點就20蚊，去到最貴嗰個特點咧就35蚊。茶位費唔同啦，如果早市咧就係10蚊，午市12蚊，下午茶就11蚊。星期6日公眾假期咧就會貴少少嘅，小點21蚊，去到特點36蚊，其實都係貴1蚊嘅啫。不過茶位就會貴少少，佢係全日一樣13蚊嘅。仲有張正常嘅點心紙咧，佢有2邊嘅，咁我唔逐樣講啦，我影低咗俾大家睇。如果有興趣，就自己暫停個畫面睇翻啦。呢個炸糊角底喎，16個8啫喎。呢個最緊係炸糊。同埋幾大個喎，我見佢個面咧係好鬆脆嘅，係啊，望落去就睇落去不錯。係啦，不如我哋夾開一個喺入邊睇下係咩料先，望一望佢先。望落去其實都靚仔，我覺得好似都 OK 喎。啲芋頭都幾多，睇落都幾綿嘅。同埋夾開咗之後咧，我聞到係幾香嘅。仲有啲葱啊咁樣啲香味咧，我覺得係幾正喎。即刻試下先咯，試下先。哇，驚佢跌晒碎。好力喎！食完再同大家講，佢個面咧係好鬆化嘅，好鬆脆嗰隻，同埋佢啲芋頭咧係幾綿滑嘅，入邊啲餡都幾多，啲肉啊、啲葱啊嗰啲其實都幾香嘅。我咬第一啖咧就食唔到嗰啲臭粉啊，嗰啲亞蒙尼亞味，但係咧再食多2-3啖開始咧就好微嘅。燒影燒嗰嚿咧，佢就話多少少係嘛？係冇乜啊？唔算好嚴重。我好似喺旺角食嗰間點心店咧，好出名嗰間就好勁嘅嗰啲味。呢個咧係有少少，但係唔算好嚴重。大家都知啦，可能有啲朋友唔知啦。通常咧，如果你個糊角咧個面咧要做得好鬆化、好鬆脆咧，有個技巧咧就係要落少少佢哋叫做臭粉嘅嘢，咁佢就會食落去好鬆脆，同埋望落好鬆脆嘅。但係有個缺點咧就係，如果你落得唔準咧，落重手咗咧，就會有啲亞蒙尼亞味啊。
所以點解有時你食咧會有少亞蒙尼亞味？呢個雖然係啲好巷嘅街邊嘢，但係好耐冇食過，仲要喺酒樓有得食。點翻份試下先。咁咧魚蛋都係普通嗰啲炸魚蛋嚟嘅啫。豬項有冇韭菜啊？有，睇先攞。會唔會喺個底度啊？有少少啦，應該唔多咯。係啊，唔好 expect 好似啲潮州鋪嗰啲咧咁濃咁正嗰啲咯。我估都係普普通通噶啦。老實講，呢味就真係冇乜特別噶啦。魚蛋係嗰啲好 cheap 嗰啲魚蛋咯。唔好諗住有魚味啊，或者咩陳皮魚蛋嗰啲咯，係嗰啲一咬就好多粉嗰啲咯，即係最 cheap 嗰啲嚟㗎啦。反而個豬紅幾好食嘅，佢唔會一夾就散，你睇下，我夾都唔散嘅，都幾實正。嗰啲韭菜就少得可憐啦。同埋個汁咧就真係麻麻啦，冇乜味嘅。通常呢啲都係食重味啊嘛，要好濃啊，好多蒜啊，好勁嗰啲味咧，濃厚嘅味嚟到冚咗呢啲咁 cheap 嘅食材。但係佢啲味就唔夠濃嘅，唔夠嗰啲街邊嘅小食啊、潮州店嗰啲就好食好多咯。呢個就普通嘅，我嚟過下癮咯。雖然呢個麻麻地，但係佢係29.8嘅孖寶入邊嘅。咁我就另外孖寶呢個咧就揀咗牛肉腸粉榨菜嚟㗎。睇唔到有榨菜啊，睇到少少。望落個腸粉皮正常，同埋份量都係正常。依家全部都係咁㗎啦。呢個價錢嚟講，我覺得都可以嘅。佢腸粉皮咧都夠薄嘅，唔會話好黏口。但係牛肉咧就應該溝水溝得比較多少少，比較散嘅，睇下唔係好結實嗰啲牛肉嘅。但係我覺得我欣賞咧，佢加咗個榨菜咧係有少少錦上添花喎，因為佢比較爽口嘛啲榨菜。啲榨菜唔係嗰啲好鹹嘅榨菜，係少少味嘅啫，唔會令到佢好鹹嘅。所以加個口感落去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可以冚翻呢個牛肉嘅不足啊。自選孖寶係啦，呢個係咪叫香芹蝦餃啊？我都望到有少少綠色嘅。呢個蝦餃望落去正常啦，唔係嗰啲好巨型嗰啲，係正常蝦餃 size。鳳爪係 standard 嗰啲啦，冇乜特別啦。係啊，佢係多蒜蓉，不過我中意多蒜蓉。佢個 size 唔算好巨型嘅，但係我就中意呢啲，反而好食啲嘅應該。試下，冇汁㗎入邊，我仲諗住入邊有啲汁，不過唔乾嘅。佢個皮咧煙韌嘅，不過咧我覺得就係乾身咗少少，唔係最中意食嗰啲皮，但係唔係話非常差。但係啲蝦咧好爽口啊，同埋喺入邊好多啊。佢雖然細粒咧，但係全部入邊爆晒蝦。佢其實係有3嚿嘅，咁當然可能係一隻大啲嘅蝦斬開咗啦，但係佢係3嚿好大嘅蝦。佢加咗啲西芹咧，咪應該係糖芹嚟嘅。咁咧就好香，但係佢會搶咗蝦餃本身嘅少少嘅味道嘅。如果係想食啲純蝦嗰啲咧，但係呢個咧就可能會太搶口啊。我自己就中意糖芹嗰啲味道嘅，所以我就覺得 OK。但係有啲人唔係好中意呢啲味咧，就可能會有啲卻步咯。不過總括我覺得個蝦餃係好食嘅，同埋咧孖寶好少可以揀蝦餃嘅。鳳爪都係我中意食嗰啲味道。講翻鳳爪本身啦，佢唔係嗰啲好大隻，但係唔係嗰啲好瘦嗰啲，正常嗰啲咧，大部分酒樓都係呢啲噶啦。呢個咧就唔係勁重豉椒味嗰啲汁嚟嘅，你見啲豆豉唔係好多唔係嗰啲勁鹹嗰啲佢係反而個蒜蓉味比較多啲。我反而中意呢啲啊。最後嗌咗個甜品，呢個比較特別啲，以為炸饅頭咧係咪？其實係炸流沙奶黃包比較少見啲啊。好趁熱啦，不過都攤凍咗一陣，因為真係幾熱嘅。我試下咬下會唔會流心先？我驚啊！有啊，係咪㗎？我呢個流啲喎。你個流啲係喎，等先啊！喂，呢嚿正好多啊！睇下。哇！流啊！我嗰嚿冇咁流喎。我試下呢嚿先。啱啱上司俾我嗰嚿好似好多啊！因為仲係有少少流沙，我嗰嚿就已經硬咗少少，因為我擺一陣咧，我驚太熱啊。但係係好食嘅喎，即係好似炸饅頭啦咁樣嘅感覺啦，入邊就係流沙奶黃啦，哇，好正嗰啲鹹蛋黃味啦，不錯，真係好味咯。我覺得呢間酒樓都唔錯，呢度環境舒服啦，同埋呢度8成都係卡位啊，好似坐喺呢個位咧都幾有私隱度啊，同埋比較靜焗少少，同埋佢嘅食物質素咧，我覺得都唔錯，價錢亦都唔係好貴。
今次片分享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！仲有記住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nstagram 上面都有好多嘢睇嘅。咁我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